佢今日晏啲上嚟食飯。邊個啊？余金豪。係啊，點啊你哋？哦，係今晚就上嚟，我都叫你係要同我夾時間㗎，因為我而家都變咗要晏晝要瞓下覺咁樣。啊，犀利喎妹！好嘢，好犀利啊！同阿妹喺度 exercise 緊。應該一字馬咧。星期六你哋咩時候啊？係。depends 星期六朝早我可以講你聽，因為 depends 之前嗰晚佢係發生咩事，就知道每日 next day 係咩時間係我會醒，因為我都瞓咗。係啊，不過 OK 嘅，星期六我哋冇節目，星期日我哋就有就星期六嚟 book，每日都有嚟探係，所以星期日就 book 咗啦。You can do it！係。好似我事喎。好啦，係啦，咁星期咩聲嚟㗎真係？我起身打個電話俾你哋睇下咩情況啊。OK，咁我同Erica 講聲話你揾佢啊。得啦，佢嚟到我打俾你。臭屁妹喺度。什麼飛嘅實呢個禮拜係Chicago OK。咁啦，夜晚我哋食完飯先打俾你啦。Alright，bye。可以谷埋啲屎出嚟喎佢。你而家影緊 movie 定影緊咩？影緊 movie。即係 comment 落埋去。係啊。好啦，起身啦。好啦，夠啦，晚安。